好，我哋而家嚟到咗澳豐天譽呢邊示範單位，同大家介紹翻呢個88方嘅3房單位啦。咁呢個88方咧就係做咗3房一個洗手間，過嚟望望有咩亮點俾大家咧。首先入門呢邊嘅入門口咧，我哋嘅入戶門係非常之厚嘅，有翻5公分嘅口，同埋做咗個電子密碼鎖，呢個係3星品牌嘅，俾到大家。非常難得啊！跟住再嚟睇翻呢個智能管家系統啦。咁呢個系統呢，我哋有朋友喺我哋嘅小區門口上翻嚟嘅話呢，都可以喺度點翻個掣，就可以幫佢開門啦，非常方便。睇下廚房呢個位置，咁廚房個空間呢唔算得太大，我哋做咗個 L 型嘅櫥櫃俾大家嘅，方太嘅油煙機啊、燃氣爐啊同埋洗碗機都係發電商做到俾大家，呢個品質冇問題嘅。櫥櫃呢都係索菲亞，質感嚟講都係相當 OK。星盤唔係好大，但係都夠用㗎啦。位置咧仲留咗個空間俾大家做翻個單開個雪櫃門，冇問題嘅。咁呢邊呢個露台仔咧可以擺翻我哋嘅洗衣機啊、烘乾機喺度晾衫咧都係冇問題㗎，空間都係足夠嘅。跟住出嚟行翻睇下個餐廳位啦，餐廳位呢度擺翻張3人台、4人台，完全唔會輸過90平方啲單位啦。咁我哋望翻呢個客廳啦，客廳可以望到開間3米半。我哋坐喺度睇電視，擺部75寸嘅電視喺度呢，隻眼都唔會有壓力嘅。而且瓷磚、牆板、風管機都係膠標做到俾大家，非常之市正嚇。咁陽台呢邊呢個位置呢，我哋睇到無敵嘅山景，非常之靚。我哋住翻高樓層，去到15、20樓嘅話呢，可以感受得到呢個景觀會更加震撼啊！咁呢個單位嘅話呢，其實首期就唔係好高噶啦，等陣我就同你講。客廳衞生間做到3段式嘅，咁呢度呢有個窗，明窗嚟㗎，採光又斜風。望翻我哋淋浴區呢個空間，一個人沖涼完全足夠。咁馬桶位嘅話呢，兩邊呢都有好多空間喺度上廁所，唔會揩到手踭嘅。星盤呢都做得好市正嚇，鏡櫃到頂，空間都好足夠㗎啦，俾晒女主人擺翻啲化妝品都完全冇問題。再嚟睇翻嗰個客房啦，咁呢個客房嘅話呢，最適合呢就係俾老人家住噶啦，望翻個山景都好舒服嚇，而且呢個採光窗都係好光猛啲光線，擺翻張1.5米床都可以做翻3邊落床位，呢邊衣櫃做到頂，兩人家嘅衫完全擺得落去嘅。咁再嚟睇翻呢個細路仔房間啦，咁細路仔房間嘅話呢，呢個位置採光一樣都 OK 嘅，呢個地方係望向南向噶啦，望到呢個位置擺翻張1.5米、1.2米床呢，都可以做到兩邊落床位，而且呢個地方仲有空間可以俾你做活動。最後睇翻主人房，主人房呢度呢，擺翻張2米嘅大床，都係綽綽有餘，做到3邊落床位俾大家嘅。想做衣櫃做邊度呢？可以做翻呢個位置。呢個位置做衣櫃，呢邊有個窗可以通下風，我哋啲衫呢唔會發毛發嘈。呢個窗呢同樣打開嚟講係可以做到對流嘅，同我哋嗰邊嘅主人窗係可以做翻個對流窗，所以嗰個通風效果都係相當之 OK 嚇。咁可以望翻呢個地方啦，睇到山景，光線都好光猛下。呢個單位嘅總價呢都只需要90萬，咁首期15萬都唔使 OK 嘅就可以上車。有興趣嘅朋友可以私信聯繫添仔過嚟呢邊實地睇樓。